早晨，歡迎大家喺一個咁炎熱嘅星期六早上嚟到赤柱聖石板書院附屬小學出席今日呢一個係2027至到2028小一嘅入學簡介。開始之前咧，想做少少調查，呢度有幾多係 K2 嘅家長 ？OK， 應該正常嘅。K1 咧，或者 K1 先 ，K1 都有。好，有冇係 N 班或者係未入學嘅 ？OK， 都有啊！呢啲真係超前部署啦，真係超前部署啦。咁但係 anyway 嗱，即係代表咧，其實咁多位家長，你哋都好緊張小朋友小學甚至將來佢哋嘅教育呢條路到底會係點樣？你都想為佢安排最好嘅教育俾佢哋。嗱，咁嚟緊呢個半鐘頭裏邊咧，我希望家長咧帶住兩個問題去聽我以下嘅分享。第一，嗱，我哋成日都話咧，沒有最好嘅學校，只有最適合你小朋友嘅學校。嗱，二，其實聖士提反我哋收生咧，亦都唔係要收最好嘅學生，我哋係希望收最適合我哋嘅學生。咁我淨喺度講關於聖士提反嘅課程啊、program 啊等等嘅嘢咧，我希望家長第一個問題問自己，一路聽一路問自己就係、到底適唔適合你小朋友？第二啦，嗱，好多家長咧嚟到parent-child interview 嘅時候咧，都會同我咁當然我會問家長啦，點解你會揀聖士提反小學啊咁樣？咁都唔少嘅家長咧會答我，因為咧我小朋友對於 education 嘅 expectations 咧就係咁。咁我嗰位咧就通常我都會打個問號嘅，因為我覺得咧一個4、5歲嘅小朋友咧，理論上對自己嘅 education 應該就唔會有太多嘅 expectations。如果有嘅話咧，個 expectations 咧都應該係家長俾小朋友。咁所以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家長一路聽嘅時候咧，到底聖士提反而家提供緊嘅課程同埋 program，OK， 符唔符合你對你小朋友喺教育呢條路上邊嘅期望？我希望大家一路聽嘅時候係問住自己呢兩個問題啊。好啦，介紹下我自己先，我係盧嘉琪校長。咁今年咧係我第2年上任聖士提反書院附屬小學校長。咁但係咧，其實我同聖士提反咧嘅淵源咧已經超過30年啦。咁我都想呢度 show 幾張相俾大家睇下啦。第一張咧就係、我喺聖士提反書院讀書嘅時候嘅相，因為我係聖士提反書院嘅舊生。第二張咧就係、我畢業之後翻到嚟母校喺聖士提反書院附屬小學教音樂，我係一位音樂老師，我帶我嘅學生去好多唔同嘅比賽，去好多唔同嘅表演。其中一張我好中意嘅相喺斯洛伐克喺 Bratislava。咁第三張咧就係、咧你見到圖中嗰個小朋友咧係我姐姐嚟嘅。我小朋友都喺聖士提反度讀緊5年班。我成日同家長講笑咧，基本上咧聖士提反所有嘅 associations 咧，我都可以加入㗎啦。一舊生會啦，係咪？我加入咗啦。第二，咁當然而家係校長喺校董會裏邊啦。第三 ，PTA 我都可以加入，因為我都係一個家長。咁變咗，當我去睇學校嘅發展方向嘅時候，我都會同時間以一個家長嘅角度去問自己，到底我嘅小朋友，到底聖士提反我嘅學生，到佢哋出嚟社會嘅時候，佢哋需要啲乜嘢咧 ？What they really need？ 嗱，呢個亦都係可能家長你哋要諗一諗，而家轉得咁快呢個世界，當佢哋出嚟呢個社會嘅時候，佢哋需要啲乜嘢？咁好多家長就會話：咦，新校長啊，會唔會學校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啊？嗱，我呢個都可以同大家講，絕對係唔會，因為本身我係一個聖士提反舊生，聖士提反書院已經超過120週年嘅歷史，小學亦都超過85週年啦。咁喺一間咁有歷史背景同埋咁濃厚嘅文化嘅學校咧之下咧，其實我哋嘅方針係梗係一定會變，不過並不代表我哋不會與時並進啊！咁所以喺課程啊或者 program 裏邊咧，有啲可能係我哋而家嘅家長或者都會知道咧，我哋每一年咧，其實喺課程啊等等嘅嘢上邊咧，都會有一啲嘅調整，係update 翻即係我哋而家所有嘅需要。好啦，嗱咁開始之前咧，我想俾一條短片大家睇睇，係概覽翻我哋學校嘅情況。咁稍後咧我就會
詳細講解啊。St. Stephen's College Preparatory School, founded in 1938, is a private, co-educational Christian primary school that embraces the Anglican ethos of the Hong Kong Shen Kung Hui. We are the feeder school of St. Stephen's College. With the proud history and the forward-looking vision, we prepare ethical and knowledgeable leaders for tomorrow's changing world. Situated in the picturesque surroundings of Stanley, adjacent to St. Stephen's Beach, our campus offers an inspiring environment. Our students benefit from engaging with the natural beauty of their surroundings, transforming the scenic outdoors into an extension of their learning experience. We uphold a strong convention of academic excellence and holistic development. Central to our goals is the focus on nurturing future leaders with high emotional intelligence, those who will take care of the world regardless of the path they choose in their learning journey. To ensure that our students can get the exposure they need to blossom as global-minded citizens and leaders, our teachers are recruited from all over the world. As lifelong learners, they bring fresh ideas, global outlooks, and the best of contemporary pedagogy to every lesson, ensuring an education that inspires curiosity and excellence. We plan numerous activities to ensure students remain connected to their culture and traditions, even as they explore the wider world. Embracing the East meets West ethos, our students are biliterate and trilingual, proficient in English. There are lots of skills such as how you could write what a character is thinking, what a character is doing, and even in some details. 普通话天气很热，一朵玫瑰花说：“我快要中暑了。” and Cantonese, gaining the linguistic confidence to navigate diverse cultures and communities with ease. To ensure that our students become fluent and confident users of these languages, we emphasize reading, recognizing it as the cornerstone not only of language acquisition, but also a gateway to exploring diverse worlds. To support this vital aspect of learning, we are proud to share that we have a well-equipped library, housing over 25,000 books, complemented by a highly engaged and enthusiastic readers community. Building on this foundation of moral and emotional development, our ethics education program is woven into daily learning with the aim of instilling core values and morals that cultivate compassion, responsibility, and a strong moral compass grounded in Christian principles. Through this multidisciplinary approach, students develop a solid moral foundation alongside emotional intelligence and social responsibility, learning to uphold their principles with empathy and integrity. At SSCPS, we believe that every child's unique potential is of utmost importance. We are dedicated to providing personalized learning, cultivating a growth mindset, and delivering a well-rounded curriculum that champions both academic excellence and holistic development. Every student learns at least one musical instrument, nurturing discipline, creativity, and joy. This passion for music culminates in their active participation in diverse ensembles, concerts, and musical presentations. Such experiences foster collaboration, develop essential soft skills, and offer opportunities to explore both classical and world music. Their dedication and talent have been recognized through many international accolades, and they have brought laurels by winning numerous regional and international awards across a variety of musical disciplines. In addition, students participate in a diverse array of sports. We are continually expanding our sports, offering exciting new options, enabling students to explore different activities and discover their favorites. This comprehensive approach underpins our unwavering dedication to healthy bodies, balanced lifestyles, and the vital skills of teamwork, cornerstones of lifelong well-being.
In addition, we provide a wealth of opportunities through an extensive array of programs and co-curricular activities, enabling students to explore their interests. We create various platforms for students to shine, helping them develop confidence and a positive self-image. The boarding program is a proud and cherished legacy of St. Stephen's, uniquely positioning SSCPS as the only local primary school in Hong Kong to offer such an enriching experience. Commencing in grade 6 as a mandatory part of our educational journey, boarding nurtures not only physical, mental, and emotional independence, but also aims to cultivate a broad range of skills essential for lifelong success. Complementing these activities, our life skills training and the personal growth program, delivered by professional coaches, are designed to equip our boarders with the resilience, confidence, and essential skills needed to face life's challenges and seize opportunities with assurance. Through these diverse and meaningful experiences, students learn to manage themselves, make sound decisions, and develop vital social skills, all within a caring environment that encourages the forging of lifelong friendships. We organize a variety of overseas trips for students across different themes, subjects, and grade levels, providing valuable international exposure and experiential learning opportunities. Additionally, we have established exchange programs with elite overseas schools, further enriching our students' global perspective and cultural understanding. At SSCPS, a vibrant partnership among parents, teachers, alumni, and students enriches school life. Together, we cultivate an inclusive, collaborative community that inspires a love of learning and places a strong emphasis on the well-being of every child. Our dedicated team of parents, alumni, and teachers work in harmony to create an environment where students can thrive academically, socially, and emotionally. Parental involvement is encouraged through events such as Family Fun Day, Spring Social, the Christian Mums Group, and the So-So Club, all of which help to strengthen our community bonds. We value the holistic development of our students, prioritizing their mental health, emotional resilience, and overall happiness as essential components of their growth. Grounded in faith and love, St. Stephen's College Preparatory School is committed to excellence and service. We aim to nurture ethical and knowledgeable leaders for tomorrow's ever-changing world, confident, compassionate, and globally aware. 好啦，咁睇完呢條大概8分零鐘嘅短片啊，概述咗學校嘅情況。嗱，咁我哋咧聖石板書院附屬小學係一間私立男女全日制聖公會基督教嘅小學，咁而咧我哋亦都係咧全香港唯一一間有寄宿課程嘅學校。咁所有嘅6年班嘅學生咧，都必須喺畢業之前嘅1年咧喺學校住宿嘅。咁我哋嘅直屬中學咧係聖士提反書院，我哋嘅書院咧係一間直資嘅中學。咁去到高中嘅時候咧，佢哋係會有2個嘅課程，一就係一個本地嘅課程啦，一個DSE 香港中學文憑嘅課程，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international 國際嘅 IBDP 課程。咁咧就大家睇到啦，我哋聖石板我哋嘅書院咧喺舊年咧係全球 Top 20頭20位嘅IB school。咁喺香港咧，我哋亦都係 Top 5嘅。咁你見到咧，其實我哋中學喺 IB 嗰邊都做得相當之唔錯啊！我哋學校嘅 mission and visions， 我哋咧希望提供一個全人嘅教育，去培養一個未來品學兼優嘅領袖。嗱，英文咧呢度咧，我 highlight 咗幾個字啊 ，ethical and knowledgeable。
嗱，中文咧就係品學兼優，品咧永遠係行先嘅。OK，leaders for tomorrow's changing world。嗱，頭先我開始嘅時候都講過啦，而家呢個信息萬變嘅世界，到底我哋嘅小朋友畢業嘅時候，佢需要啲乜嘢咧？佢需要嘅嘢仲係咪而家我哋需要嘅嘢？又或者咁講，我哋而家點樣去 equip， 點樣去培養佢嘅一啲嘅skills， 一啲嘅 knowledge， 到底應該係點樣做咧？嗱，咁呢一個咧，稍後我都會圍繞住學校呢一個嘅目標咧，去同大家講嘅。嗱，好多學校咧都會提倡全人教育啊嚇。咁喺聖士提反書中學同小學都係，我哋嘅全人教育係乜嘢咧？嗱，呢度我舉咗呢度我列咗3點出嚟。呢3點咧就正正係結合咗我哋成間學校聖士提反書院同埋小學我哋嘅對於全人教育嘅理念。咁稍後我一路講落去咧，我都會圍繞住呢3個部分去講。嗱，第一就係當然我哋喺學術方面一定要 achieve 一個 academic excellence 啦。尤其是喺學術方面咧，我哋覺得喺小學更加重要嘅係打好我哋學生語文嘅基礎，呢個係第一。咁當然嗱，頭先我講啦，一個 changing world 到底到10幾年後啦嚇，OK，我哋嘅小朋友係唔係仲係 academic excellence 就足夠咧？嗱，我哋覺得唔係，所以喺我哋嘅課程裏邊咧，我哋希望更加重要係培養我哋學生2個 skill set， 一佢嘅 soft skills。咩係 soft skills 咧？講緊嘅就係你點樣同人溝通啊，你點樣同人表達自己啊，你點樣去present 自己一啲嘅 ideas 啊，點樣同人去相處啊、合作啊，嗱呢一啲咧係一啲喺 AI 嘅年代更加重要一啲 skills。當然第二啦 ，inquiry-based learning skills， 一啲探索一啲探究學習，即係簡單嚟講，學會學習嘅能力。因為而家我哋俾小朋友嘅嘢，基本上可能佢將來出嚟社會時候係唔夠用，佢點樣用佢自己有嘅嘢去繼續學習，繼續去update 自己，可以 suit 到嗰個社會咧？嗱，呢個能力更加之重要。咁我呢度特登加咗個 slide， 因為前2日咧我去咗一個 AI in Education 嘅 forum， 咁有一個澳洲嘅學者就講啦，而家 AI 嘅年代咧，小朋友學嘢係會快咗好多，容易咗好多。佢要得到個 result 嗰個嘅path 咧係多咗好多。但係咧 AI 嘅年代咧，我哋嘅小朋友更加之重要。我哋老師喺學校教書啊，或者家長喺屋企培養小朋友嘅時候，我哋更加要着重呢7個 C。呢7個 C 係乜嘢咧？第一個 curiosity， 呢個其實係一個大家與生俱來都有嘅能力嚟。不過就係因為而家我哋學嘢太快 ，OK 一步就去到個終點。簡單嚟講，呢啲咁快或者咁刻板嘅學習咧，其實抹殺咗我哋學生嘅 curiosity。第二 connections， 人同人中間嗰個嘅聯繫係點樣咧？嗱，呢一個其實都係 soft skills 之一嚟嘅。community， 我哋有冇嘗試同我哋周圍嘅人去自己係一個個體咧，還是係屬於一個 community 裏邊一個社群裏邊嘅人咧 ？care 當然好緊要啦。呢個係 AI 永遠都唔會教到我哋嘅嘢嚟嘅。compassion、conflict 嗱 conflict 都好緊要。conflict 就係話你點樣學識去解決問題，點樣去同人哋所謂大家有爭執啊，我哋點樣解決咧？喺 AI 世界裏邊冇㗎，你俾個指令佢就俾咗個 solution 你。最後 choice 亦都係其實我哋每一個人應該識得點樣去揀，同埋點樣去去選擇啱定錯，對可靠唔可靠呢一啲，亦都係喺 AI 年代裏面，我哋嘅學生應該要有一啲嘅素質嚟。咁所以喺我哋嘅 program 裏面咧，陣間我都會講，我哋都非常之着重培養小朋友呢一方面嘅能力啊。好啦，第二啦，頭先講品學兼優，咁所以咧喺我哋學校裏邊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好 comprehensive 一個好全面嘅 ethic education program， 我哋叫 EEP， 目的咧就係我哋希望可以灌輸到一啲正面同埋正確嘅 value 價值觀同埋一啲嘅 attitude 態度俾我哋嘅學生，因為我哋相信咧，喺呢一個年代 ethic 係最緊要。第三，
我哋學校係會除咗academic 之外，我哋會提供好多唔同嘅課外活動俾我哋學生去嘗試，去所謂去探索自己啊。嗱，你會見到最後我 highlight 咗呢兩個字係非常非常之重要，亦都係造就咗我哋聖 Stephen's 學生嘅一個素質。我哋OK， 家長，我相信咧大家會同意咧，唔係個個讀書都叻嘅，係咪？但係咧，每一個小朋友其實都會有佢嘅長處。嗱喺聖 Stephen's 啦，我哋或者我講多少少先。其實有好多嘅研究，即係學術嘅研究講啦，香港嘅學生咧喺學術成績上面咧非常非常非常之優秀。但係咧，任何嘅研究咧都會話到俾我哋聽啦，香港學生喺一方面咧係好弱嘅，嗰方面咧叫佢嘅自尊，佢嘅 self-esteem。OK 嗱，咁即係其實大家可以interpret 到啲乜嘢咧？就係話其實香港學生好多時將自己嘅能力、將自己嘅成就係建基於自己嘅學術方面。嗱，咁而亦都大家會睇到，耐唔耐香港就會發生，即係你會聽到啲唔係咁好嘅新聞，就係因為成績等等嘅嘢，就會 OK 有啲輕生嘅個案諸如此類。咁喺聖 Stephen's 咧，我哋希望就係話，每一個學生都有佢叻嘅地方可以俾人欣賞。嗱，呢個未必一定係學術方面，考試每一班永遠只會得一個同學考第一嘅啫，考第二嗰個好多時就話到 I'm a loser。因為我爭0.5分，我考唔到第一。咁但係其實考第二嗰個學生係咪真係咁差咧？唔係。咁同埋頭先講啦，唔係個個小朋友讀書都叻，有啲可能音樂叻、體育叻、藝術叻、朗誦叻。嗱，我哋希望咧係可以俾到機會小朋友發掘自己嘅 strength， 佢嘅長處，喺佢長處方面可以加以發展咧，佢可以 shine 到自己。OK， 咁呢個好緊要，因為我哋俾機會小朋友被欣賞咧，佢第一先至會識得去欣賞別人，佢要先被欣賞，佢先識得去欣賞別人。第二，佢如果被欣賞嘅話咧，佢自然咧就會可以 build up 到自己嘅 self-confidence， 佢嘅自信。嗱，而自信呢一樣嘢係非常非常非常之重要。我哋講任何 character building， 最重要第一樣嘢就係自信心。咁我哋希望透過唔同嘅活動，可以俾到我哋學生一個機會去發掘到佢自己嘅長處，可以 shine 到自己。好啦，我哋 curriculum 啦，第一點就係我哋要講翻頭先 academic excellence。OK， 咁一定係同我哋個 curriculum 有關啦。好啦，嗱 curriculum 呢方面咧，好多家長咧，好多 forum 我都會睇咧，就係話聖 Stephen's 咧係一間 local international school。嗱呢個 description 咧，我唔會否認嘅。咁始終咧，第一我哋係一間私立嘅學校，所以喺課程啦、喺資源方面咧，我哋會係比其他學校咧彈性大好多。咁嗱，在座家長咧，其實可能你哋一路諗小朋友將來讀書咧，應該係諗緊兩樣嘢嘅。唔係使唔使俾學費或者唔使俾學費嘅。而係好多家長就係諗一，到底小朋友係 go international， 即係去國際學校啊，還是留翻喺我哋 local system 喺我哋本地嘅課程裏邊？嗱，好多家長都同我分享咧，就話本地課程當然好啦，有中文繼續有好多Chinese culture 嘅嘢，但係壓力相當之大，一年可能2測2考已經算少啦。OK， 一到測考嘅時候咧，屋企咧就好似戒嚴咁樣噶啦。OK， 嗱，所有嘅娛樂全部係冇晒嘅。OK， 爸爸媽媽考試之前2個禮拜要輪流請假。OK， 幫小朋友温書。屋企嘅工人姐姐咧都差唔多要落埋水，就係定時定候咧嗰啲餐嗰啲嘢咧要好健康嘅，唔可以有炸嘢，唔可以有凍飲，因為會病。嗱，咁呢一個咧，實在亦都俾家長幾大嘅壓力。咁但係 international school 咧，家長會覺得，如果尤其是小學階段啦，中文好似就已經半放棄狀態嘅，即係同我講，即係希望家長我哋都係中國人，中文要學好。第二，中國嘅一啲嘅文化、一啲嘅values 一啲嘅
美德啊嘅嘢咧，亦都希望小朋友，尤其是喺小學階段咧，係可以學到。咁所以咧，其實家長都幾 struggle 到底係 international 定係 local。咁既然係咁咧，St. Stephen's 咧，我哋就希望攞晒兩邊嘅好處集合喺我哋自己呢間學校裏邊，無論喺課程或者我哋嘅稍後講我哋嘅我哋嗰個 culture 我哋嘅文化等等嘅嘢咧，我哋都希望係做到中西合璧。嗱咁呢個位咧亦都要講咧，就係話我哋學校咧今年有16位嘅外籍教師，native English speaking teachers、net teachers。咁當然佢哋嚟。家長就話：學校請佢嚟梗係嚟教英文啦。Of course， 佢係嚟教晒所有班別嘅英文。但係咧，其實更加重要咧，佢哋係將佢哋嘅文化帶到嚟呢一間嘅學校。講緊嘅文化唔係佢生活嘅文化，係呢班老師點樣去教學生嘅文化。嗱，如果在座有啲家長喺外國讀書咧，你都會同意我講法就係、外國嘅老師咧，佢係比較着重。develop 學生嘅 mentality， 即係佢嘅思考等等嘅嘢。佢係鼓勵學生多講、多發問。你問啲 nonsense 嘅嘢都唔緊要，總之你要諗、你要問，你上堂要用腦，唔係熄咗機聽完翻屋企做功課，翻嚟考試一百分就 OK。嗱，佢哋絕對唔係咁樣。調翻轉咧 ，local teachers 本地嘅老師咧，佢會比較緊張就係課書問得好唔好啊？佢考試點啊？佢得唔得啊？會比較着重呢啲嘢。咁所以其實學校有16位外籍老師咧，呢個數目相當唔少，即係個比例上啊，其實唔會話呢班外籍老師係一個 minority。咁所以佢帶到嚟個文化，除咗係影響緊我哋學生去學習之外咧，亦都影響緊我哋其他老師喺成個teaching and learning 個 process 裏邊咧，到底應該係點樣做？咁呢一個咧，其實係我哋 international 嗰邊。咁當然local 啦，就係我哋中文啦，同埋我哋陣間會講我哋個 Ethic Education Program。嗱，咁我哋要 highlight 少少我哋個課程嘅特色先嚇。嗱，當頭先講過啦，我哋有一個 well-balanced curriculum 啦，唔係淨係得學術中英數，我哋亦都好重視學生其他方面嘅發展，特質體群美各方面嘅發展。嗱，而我哋咧喺 St. Stephen's 咧係專科專教，咩意思咧？中文老師就係教中文。英文老師就係教英文，數學老師就係教數學，連咧術科、音樂、體育、美術同埋我哋叫 ICT 即係電腦科啦，我哋都係專科專教，全部係 subject trained 嘅老師去施教，咁變咗佢哋可以 focus 翻喺佢自己嘅專長上邊去做呢一個嘅施教啊。好啦，第三頭先講，我哋有我哋嘅文化係希望我哋唔係一個單向或者所謂填鴨式嘅一個嘅教法啦，我哋係一個 stimulating 同 interactive 嘅 pedagogies。嗱，呢度咧，我想 highlight 一個樣嘢俾大家講解一下，呢個叫 IBL project，Inquiry-based Learning Project。咁咧每年咧學校咧上下學期咧都會各有一週咧係做我哋呢個叫 IBL project。咁家長就會覺得IB 做 project，間學校都有啦，有啲乜嘢嘅特別咧？嗱，我哋學校咧做 project 咧有兩個部分，一就係佢有5個上課天啊，佢係咧真係要完成佢一個 product。第二樣嘢咧就係佢要做一個嘅 presentations， 佢要做佢要去即係講解佢嗰個嘅project。嗱，咁我舉一個例子咧，就舊年2年班咧，我哋做過一個嘅 project 咧，就係我的社區 ，OK。咁可能家長都會覺得如果聽到我的社區呢個題目嘅，咁通常就係帶小朋友出去。如果你學校喺赤柱嘅，咪出去赤柱睇下咯。有冇老人院啊？有冇醫院啊？有幾多間學校啊？有冇屋邨啊？有冇超級市場啲配套啊？等等嘅嘢。咁但係我哋究竟做咧就係我哋希望小朋友真係了解一啲嘅問題。咁所以咧就第一個大嘅問題就話：點解赤柱以前咁多遊客嚟？而家越嚟越少遊客嚟嘅，咁 OK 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當然即係佢唔會去深究一啲經濟等等嘅嘢啦。OK， 咁第二啦，就係講我哋喺呢一個嘅Sand Plaza， 即係如果大家去過赤柱廣場喺麥當勞出邊嗰度咧，就有一個嘅遊樂設施嘅。咁就呢個位係佢哋真係要去諗啦，就係話，又點解嗰個遊樂設施成日都冇人玩嘅？咁好啦，咁喺呢個位咧，佢哋就要研究一下點樣去改善呢一個嘅遊樂設施。
首先數學老師咧就會帶佢出去度下嗰個遊樂場幾長啊、幾闊啊，諸如此類咁樣啦。咁好啦，跟住咧我哋有一位家長咧，佢係expert 嚟嘅，即係其實香港好多嘅遊樂設施係佢負責去設計啦、建造啦咁樣。咁我哋請咗個家長嚟咧，就同啲學生分享就係話，其實一個有趣嘅遊樂設施應該係點嘅咧？安全啊、顏色啊、佢裏邊有嘅設施啊等等嘅嘢。咁好啦，跟住佢就要砌一啲嘅 model 啦，佢可能要用 LEGO 啦，要可能喺 VA 堂佢要做一個 model 出嚟啦。咁喺ICT 堂咁佢又可能要 plot 一啲 graph 啦，即係我哋係 interdiscipline 嘅嘢。咁到最後就係、當然佢有個未完嘅，咁語文科做啲咩咧？最後咧我哋就每一個學生咧都每一組就要寫一封信咧去區議會建議呢一個遊樂設施可以點樣改善。嗱咁唔知真係咁啱定咁巧啊！我哋做完呢個 project 之後咧，結果咧赤柱廣場嗰個遊樂設施咧真係圍咗棚，跟住就改善咗。咁當然唔係我哋學生嗰啲好天馬行空嘅一啲嘅 idea 啦。咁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區議會都收咗我哋咁多封信咧，所以我都要做少少嘢。咁呢個就係 OK 第一 part 啦。咁第二 part 咧就係我哋去到做 presentations。嗱，其實 presentations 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一個環節。我諗啲家長咧都會知咧，而家大學開始咧，要求學生唔係再交 paper 嘅功課。我嗰日聽到有一啲教授講，佢哋話交 paper 嘅功課 ，ChatGPT、AI 佢出晒嚟，根本我都唔知道即係個學生知唔知？識唔識？而家開始咧，大學係唔使交paperwork 俾我，你嚟我度。即係個 conversation， 即係你坐喺我面前一個 presentations， 即係類似你要答辯咁樣，教授問嘢你即場答，佢冇得去揾人幫手。嗱，即係咁變咗你會見到咧，其實開始學生個 presentations 係個 presentation skills 係好緊要，而喺 St. Stephen's 咧，我哋好多嘅機會咧，都係俾小朋友去做 presentations。嗱，咁 presentation 係點咧？我哋調翻轉啦，好多時咧 presentation 咧就係、寫好咗個稿，叫小朋友背咗佢，好啦，跟住行出嚟，Good morning everyone， my name is Calvin Lo， 咁跟住就咁佢就一路講完個 presentation 就完啦。咁但係其實家長知道呢一個咧，只不過係一個 public speaking， 即係一個演講啊，應該講。咁我哋舊年開始咧，我哋就每一組咧。佢哋要擺一個 booth， 即係佢要有個攤位。咁咧去到我哋 presentation 嗰日咧，我哋就會請晒所有家長嚟學校。家長除咗佢自己個班之外，佢可以去其他班、其他級去睇，即係一個類似一個 exhibition 咁樣。咁我哋啲學生係要 pitch 啲家長嘅，即係佢出嚟 pitch 啲家長，請啲家長去佢個booth 嗰度俾佢做介紹。咁做完介紹之後咧，我哋即係唔係要求嘅，我哋鼓勵家長咧就係問問題。嗱，因為一個真正嘅 presentation 咧，其實應該係雙向，唔係淨係單向我講。咁呢個唔係 presentation， 係會有問啊嘛。你哋問學生點樣答嗱？呢一個位咧先至係真正佢明唔明白佢自己嗰個 project 做緊啲乜嘢，同埋係真係考緊佢一啲嘅 presentation skills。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即係每一年我哋上下學期都係一個我哋個 highlight 嚟嘅。咁當然要support 咁多呢一啲嘅課程啊或者活動啦，咁學校亦都係需要有一啲好好嘅 facilities 啦。咁稍後咧我哋亦都會再介紹嘅。好啦，我哋嘅課程啦，嗱我哋嘅medium of instruction 所謂嘅教學語言咧係以英文同埋普通話為主。咁你見到啦，嗱有咩嘅科目我係會用英文教嘅咧？英文當然啦，數學科、科學科、音樂科、視藝、ICT 即係電腦科，我哋都係用英文作為教學語言。普通話啦，普通話咧我哋就係中文啦，中文我哋係用普通話教嘅。人文科、普通話科 of course 啦，咁同埋而家個咧叫做圖書館，係圖書館科咧係1、2年班學生，即係課1、2年班學生。咁嗰2堂咧，每個禮拜2堂咧，我哋會有一啲嘅 reading program 嘅一啲嘅閱讀計劃啊。老師亦都會教佢點樣去用圖書館揾一啲佢哋想揾嘅書咁樣。咁廣東話我哋都有嘅兩科，我哋嘅體育科同埋嘅聖經科咧，我哋係用廣東話去試教嘅。好啦，頭先講過啦，成個 curriculum 嘅核心啊，我哋重中之重咧係我哋嘅 language program， 我哋
哋嘅語文課程。喺聖士提反小學啦，我哋係希望學生能夠好好掌握兩文三語，中英文、普通話、廣東話同埋英文。咁嗱，我哋希望我哋嘅學生係除咗學嗰一個點解或者學到嗰一個嘅語言咧，唔係淨係識講或者講，唔係識一啲 grammar 或者識一啲嘅文法就算數。我哋希望我哋學生學識呢個language 咧，係能夠用喺佢同人哋嘅溝通啦，同埋用嚟作為佢學習之用。嗱，呢一個係有分別嘅，即係有好多學生咧就係、我哋英文就知啊，好多學生佢學英文 grammar 啊等等嘅嘢學得好好，但係其實佢未必能夠真係好好用到英文去同人溝通，同埋喺佢學習上面。咁但係我哋希望我哋嘅 language program 係可以 achieve 到我頭先講嘅 objective 嘅。好啦，英文啊，嗱，首先英文咧，我哋全部都係用外籍老師去任教啦。由1至6年班所有嘅班別，英文科同埋科學科都係由外籍老師任教。咁而我哋咧係用一個叫做 literature base 嘅方法咧去學英文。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冇教科書，因為咧我哋嘅 NET teachers 咧基本上佢學英文就唔係用教科書，即係如果調翻轉校長一定要 NET teachers 用本教科書去教英文咧，其實我係廢咗佢哋嘅武功。咁但係調翻轉呢個 literature base 簡單嚟講就係佢哋希望小朋友學英文係 in context 去學嘅。咁所以你見到咧每一級咧其實都會有1至到2本嘅 reader throughout the year。咁我哋外籍老師咧就要用嗰一本嘅 grammar 咧去設計好多嘅teaching materials 一啲嘅學習嘅資料啦。譬如一啲嘅 study guide 啊，或者一啲嘅 grammar points 啊，一啲嘅language skills 啊等等嘅嘢咧，都會喺嗰本 reader 度elaborate 出嚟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其實我哋都有好多 school-based 嘅 teaching materials 啦。嗱，你見到呢度咧有一本叫 Read Every Day， 唔係紅色，即係 Read Every Day。我哋中英文每一日都有一樣功課嘅，嗰樣功課最基本就係要求學生閱讀15至到20分鐘。咁呢一個係希望就係佢要睇多少少先至，我諗家長都會同意啦，一定要睇書先至學好嗰個語言。咁每一日學生都要睇書。咁有本 spelling book 啦，係每一日譬如佢每一日要寫10個嘅詞語，咁咧就每個禮拜寫5次。咁去到星期5咧，可能我哋有個 quiz 啊，或者有個好簡單嘅 games 啊，咁去 test 翻小朋友佢識唔識得嗰10個字。咁我哋幫佢儲一啲嘅 vocabulary。咁當然頭先講啦，有啲 study guide 啦，等等嘅嘢啦。嗱 grammar 我哋都係會教嘅，我呢度冇 show 到出嚟，即係始終我哋學生都係一個 second language learner 去學英文嘅時候咧，我哋嘅 grammar 其實都係着重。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有一本 grammar 嘅 exercise book 咧，係specially on this purpose 嘅。咁你見到啦，其他嘅活動我哋又會參加 public speaking 啊、storytelling 啊、spelling bees 啊等等嘅嘢。咁呢個 Battle of the Books 咧，我都想講下，其實就係一個類似一個閱書嘅比賽啦。咁去到3、4年班咧，參加嘅學生咧，每年咧佢要參加呢個比賽，可能要睇大概30本書度啦。咁最後咧就去參加呢個 Battle of the Books 嘅比賽。咁好多國際學校都會參加。咁我哋喺我哋參加好多年，喺呢一個比賽嘅成績都相當之好。好啦，中文科啦，嗱，中國語文科咧，我哋係用普通話作為教學語言，而我哋係用繁體字嘅 ，OK， 普通話繁體字。咁我哋中文科咧有呢一個嘅教科書，但係咧我哋會用一個嘅單元作為我哋成個課程嗰個嘅軸心嘅。咁除咗你話呢啲之外咧，我哋亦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teaching materials 去 support 啦。嗱，而我諗家長都知道啦，我哋講中英文都好咧，係4個範疇：聽、説、讀同埋寫，係咪？咁嗱喺中文科咧，我相信我哋學生嗰個嘅聽啦同埋説咧問題應該唔太大，因為我哋學校有呢個語境俾到我哋學生。咁但係咧，說實話咧，中文咧而家喺香港嚟講咧，好多家長都我見到有啲家長喺就年頭都有少少煩惱啊嚇。OK， 其實嗰件事好簡單，因為其實而家第一中文本身係一個好難學嘅語言嚟嘅。
頭3位最難學嘅語言。咁第二咧就係而家嘅小朋友咧，基本上佢接觸到中文嘅機會咧係少過以前。嗱，我舉個例子，以前我細個放學翻屋企咧，一定係開住個電視又好，或者開住個收音機又好，你聽緊中文，係咪？咁但係其實你而家諗下，你好少小朋友話，你要做功課啦，唔好睇電視。其實佢哋唔係點睇電視。第二就係屋企咧，以前一定有份報紙喺度。咁做完功課咧，媽咪咧就話：做完功課去睇下報紙啦。咁你願唔願意都好，咁你都會攞份報紙出嚟睇下份報紙。咁但係而家好多學生基本上連報紙，即係我唔係講笑啦，連報紙係乜咧？嗰啲學生基本上佢都冇 idea。咁而亦都老實講，而家網上面好多好睇嘅嘢咧，比較有趣啦嚇，唔係好睇。有趣嘅嘢咧，其實個 content 都係英文嘅 content。咁再加上咧就係我相信譬如話好多嘅家長，可能你哋本身自己嗰個background 都係你哋個 preferred language 都係英文。咁所以咧，其實令到學生有陣時學中文咧係會比較吃力嘅，呢個係真。咁但係亦都見到呢一個情況咧，我哋希望咧聽書讀寫，頭先講啦，嗰4個範疇裏面咧，讀同埋寫，我哋係希望可以加強喺初小嗰度咧，可以加強到佢哋呢兩方面嘅能力。嗱點樣去做咧？嗱我哋希望就係話可以 develop 到佢閱讀嗰個 reading 嘅 habits 啦。第二咧，我哋希望可以增加佢嘅識字量。佢嘅 literacy 同埋個 vocabulary， 咁嗱呢度一樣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ary 嘅嘢啦。嗱呢本 TG 閱讀，我哋食咗個月字啊，變咗喜悅個月。咁阿基其實同頭先嗰本 Read Every Day 咧一樣，都係我哋要學生每日都要睇書。咁第二咧，我哋今年咧都加咗一本叫做寫出文字覺，一樣啦，又係每日佢會寫啲高頻詞嘅，譬如1年班佢作句係時地人嘅，咁可能。呢一本文字覺裏面咧就好多係時地人有關嘅詞語，早上啊、下午啊、學校啊、市場啊、公園啊等等嘅嘢。咁去到2年班啊，可能要加入埋形容詞咯喎。咁我又會有一啲嘅形容詞喺呢本裏面。我哋希望咧小朋友就係有字，佢可以寫到，佢可以喺即係聽書讀寫嗰方面咧係幫到佢。咁當然有啲嘅語文基礎啊，咁我哋用普通話啦，咁我哋亦都會教小朋友點樣去拼音咁樣。咁除咗中文科之外咧，我哋人文科咧都係用普通話去教。咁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譬如我哋每年都會有呢個中國文化日啦，有專題練習啦，亦都會有唔同嘅參觀咁樣嘅。好啦，咁呢個 highlight 一下咧，去到我哋高小嘅時候咧，我哋學校咧係會 offer 另外一個叫 alternative language program。咁其實呢一個嘅 alternative language program 係乜嘢咧？我哋都知道咧，好多我哋嘅家長係我哋小朋友將來安排佢嘅education path 嘅時候咧，都會考慮就話會唔會讀一啲 international program IB 啊、GCSE 啊等等，或者甚至最後佢會出國讀書。咁呢一啲嘅家長咧，其實好多時都同我哋學校講，即係反映就話希望係中文一定要叻一定要識，同埋一定要好。但係咧，可能就係話基礎性多啲，或者係嗰個嘅實用性上面多啲。調翻轉英文，可能因為佢將來會出國，要再多一啲嘅 literature 喺裏面。咁所以咧，呢一個喺高小裏邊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alternative language program。咁當然，如果第日加入咗我哋之後咧，我哋去到2、3年班咧，喺呢個課程裏面會俾多少少資料家長。數學啦，數學科咧，我哋都係用英文去施教啦，我哋着重培養學生嘅知識、技能同埋態度、興趣3方面。咁你見到啦，喺學校亦都校園個地方好大啦，咁所以佢都到處都是班房，佢可以喺學校有唔同嘅活動啦。咁我哋again都有好多唔同嘅 school-based 嘅 teaching materials。呢度咧，我想介紹咧兩本所謂我哋自家製嘅 teaching materials。第一個咧叫 logic， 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考緊。類似啲我哋以前小學學嗰啲做嗰啲學能測驗嘅推理。嗱，其實而家講緊所有 STEM 等等嘢都係講緊 logic 嘅問題。咁我哋係會有一本自家製嘅 exercise 咧，係專門 train 小朋友呢一啲 logic 嘅 question。咁第二咧，呢本叫做 number sense。嗱，學數學咧，我哋其實最希望學生嘅就係佢計得快、計得準，係咪？咁但係計得快計得準係咪代表你做200題、400題、600題數咁就會計得快計得準？唔係
調翻轉咧，要學好數學咧，個數感好緊要。嗱，咩叫數感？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1同9係好朋友，4同6係好朋友。嗱，當小朋友學緊連加法嘅時候咧，佢如果揾到呢啲好朋友，佢就自然會計得快同埋會準。高年班嘅即刻講1/4就係25%，OK？ 70%3/4 0.75。嗱，呢一啲咧就係佢哋個數感，佢哋個 number sense 可以 facilitate 到佢去計數，同埋佢點樣係計得快同埋計得準，係有方法嘅。咁所以你喺呢方面咧，除咗你話真係學識個計數之外咧，我哋希望係可以用呢一樣嘢咧去加強到佢哋嗰個嘅能力啊。好啦，科學科啦。嗱，如果家長清楚嘅或者知道嘅話咧，其實今年咧教育局咧就已經係推出咗一個新嘅小學科學科。咁簡單嚟講，其實學嘅嘢咧冇乜分別嘅。不過咧就係話以前我哋成日都講 STEM 或者 STEAM 啊 ，STEM 呢一個其實如果你問我係多一個 interdiscipline 嘅一個 pedagogy 多啲嘅。咁所以以前咧好多學校有唔同嘅做法，有啲可能就係淨係課外活動啦，有啲可能係一啲add-on 嘅活動啦等等。咁其實而家新嘅科學科咧就係希望將 STEM 呢一個 concept 咧擺翻落去之前科學科裏邊嘅 topics。咁其實亦都簡單嚟講咧，就係希望學生 learning by doing， 即係 hands-on、minds-on 同埋 hearts-on。咁呢一個咧，其實喺 St. Stephen's 不嬲，我哋頭先講啦，我哋嘅我哋老師去教晒，其實都係用緊呢一個嘅 approach 去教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個問題不太大。咁STEM 嘅，咁我哋亦都好多唔同嘅課外活動啦，有 innovation team robotic team 咁你見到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咁我想 highlight 下呢3張相咧，就係啱啱3月份咧，我哋嘅 innovation team 咧就去咗瑞士 Geneva。即係如果啲家長睇新聞都知啦，即係日內瓦個發明展咧，其實係一個國際非常有多過200幾個exhibitors 嘅一個 exhibitions。咁其中一個 section 咧就係話俾世界各地嘅中小學生咧帶佢自己嘅嗰個 innovation product 咧去參展同埋比賽。咁我哋第一年參加咧，咁你見到都好開心啊！我哋代表香港咧喺呢一個嘅比賽裏邊咧攞咗個金獎。咁之前1月份咧，咁我哋你見到啦，呢度咧我哋請咗香港大學啦，同埋理工大學engineering department 嘅學生咧，佢帶咗佢砌嘅一啲新能源嘅賽車嚟到我哋學校，咁同我哋學生分享下，或者唔係即係新能源，但係點解都可以砌到個賽車？咁你見到學生同呢班哥哥姐姐咧都有啲嘅 interactions， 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哋慢慢喺學校滲入嘅一啲嘅 STEM 嘅 activities。好啦 ，assessment 啦，講咗課程，家長都一定會問，咁學校嘅評核係乜嘢咧？嗱，講裏面嘅內容之前咧，我諗我一定要講呢一樣嘢就係喺 St. Stephen's 咧 ，assessment 並不是要嚟分學生嘅高低。嗱，呢個係必須要重申嘅一樣嘢。調翻轉我哋 assessment 咧，係希望俾到我哋老師去審視到底我哋嘅 teaching and learning 有啲乜嘢可以繼續 update。嗱，其實老師教書好悶嘅，咁多年都係嗰本書，都係嗰個課程，但係其實唔係，因為我哋學生一路變緊，基本上教同一課書5年前同而家學生需要嘅嘢，包括你嘅教學嘅方法啦，你嘅一啲嘅teaching material 可能已經完全唔同。其實 assessment 正係俾老師去睇到呢一方面嘅需要。嗱，咁summative assessment 即係一啲總結性評估，我哋學校咧每年考2次試，上下學期各1次。咁頭先講啦，我哋冇排名，我哋考試係冇排名。咁但係咧，我哋會criteria based， 即係簡單嚟講，譬如話語文咧，聽説讀寫4個範疇，有唔同嘅criteria， 我哋會有個 grade 俾翻學生。咁我哋考試1至4年班係考中英數3科，5、6年班就會考埋 science 同埋人文科。咁但係調翻轉喺 St. Stephen's 咧，我哋 assessment 咧比較着重嘅係 formative assessment， 一個進展性嘅評估。平時可能好奇嗰啲有 quiz 啦，
有啲 classwork 啦，或者睇小朋友平時做功課啦。OK， 功課其實係更加重要。佢喺課堂嘅參與啦，嗱呢度第二個啦 ，project and presentations， 我哋有好多嘅presentations 調翻轉係我哋會作為一個 assessment 嘅。咁而呢個嘅presentations 咧係喺學校嚟講係一個相當重要同埋即係喺成個課堂，尤其是語文裏邊咧經常會發生嘅一件事啊。好啦，講完 academic 啦，頭先講第二部分啦，關於我哋學生嗰個嘅 ethic educations， 我哋嘅 EEP program 個大目標就係希望我哋能夠灌輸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啦，同埋態度俾我哋嘅學生。嗱，而咧頭先講啦，我哋一個中西合璧嘅文化啊，呢度我唔長講啦，即係我都揾咗少少即係。Western culture 同埋 Eastern culture 嘅分別，咁但係喺 St. Stephen's 我哋嘅定位係乜嘢咧？我哋希望就係話，我哋係一間基督教嘅學校。我哋第一，我哋個 culture 係建基於基督教嘅信仰上面。第二，頭先講啦，我哋大部分嘅學生都係中國人，我哋希望我哋學生識得去尊重同埋欣賞中國嘅文化，同埋一啲中國嘅傳統。呢一個咧，呢三樣嘢正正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到我哋 St. Stephen's 嘅一個 school culture。呢度咧我都舉一個例子咧，就係好耐之前啊，真係好耐之前就有啲嘅外籍老師咧就去同校長講，佢話可唔可以咧入課室嘅時候咧唔使叫啲學生企起身 say good morning 啊，好煩啊！佢又拉張凳企起身。跟住鞠完躬又要拉翻張凳坐低，好嘈啊！不如就入去，我哋打聲招呼 ，Hi good morning，let's turn to page 幾咁就 let's get started 咁就算數啦咁樣。咁嗱，呢一個就係好外國嘅 style 嘅，甚至其實外國咧有陣時叫老師個名 ，Hi Calvin，Hi David，Hi Peter， 咁就係咁樣。咁但係咧咁當時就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咁不如我哋投票啦，揾埋啲中國老師。咁但係中國老師梗係唔得啦，即係覺得呢啲係基本嘅禮貌嚟㗎嘛，係咪？咁不如我哋去投票啦。咁投票你都知道，即係外籍老師雖然話有16個，但係佢都一定輸㗎嘛，係咪？咁但係我哋都會同外籍老師講翻啊，呢一個正係我哋中國嘅，即係中國人嘅一個禮貌嚟嘅。咁嗱 ，which 班外籍老師咧，佢哋聽嘅。即係佢會覺得OK， 我嚟到呢個中國嘅社會，我都要尊重翻你哋中國人嘅 culture。咁結果大家繼續，咁你見到啦，呢一個正正就係 OK 喺 St. Stephen's 呢個中西合璧嘅一個 school culture。咁喺 St. Stephen's 我哋希望我哋學生咧6年畢業之後咧有呢6個嘅品格，呢6個 attributes。第一個嗱，你用咗我哋學校 SSCPS 加個 U 啊，第一個 self-discipline 好緊要啦，自身嘅管理，我哋做一個自律嘅人。咁今年我哋個 theme 咧就喺第2個度啦，sincere 真誠 ，be true be kind 你要對人誠實嘅，要對人誠懇嘅。C 關愛亦都非常之緊要啦。OK， 頭先都講啦 ，AI 嘅世代 care 呢樣嘢我哋都係好要reinforce 嘅。Positive 正向，頭先你都講啦，香港好多學生其實諗嘢太過悲觀啊。好多嘢都係着重喺考試啦、測驗啦，好多樣嘢。咁我哋希望我哋學生係陽光嘅，係正向嘅。Serving others， 我哋學生太幸福啦。點樣 be empathetic？ 點樣係有一個同理心？點樣去同人分享呢個緊要？最後加多個 U 落去，unity 喺屋企、喺社會、喺國家點樣做一個好嘅學生、好嘅小朋友、好嘅公民，咁呢一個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嗱，咁我哋嘅 EEP 咧，其實就唔係話每個禮拜一堂叫做 EEP 堂咁簡單。我哋咧係希望一個immersion 嘅 approach， 全間學校我哋都做緊呢樣嘢。For example cross curricular， 即係話，譬如今年我哋嗰個主題係真誠sincere，咁可能我最簡單嘅語文老師佢做一啲嘅閱讀理解 reading comprehension 嘅時候咧，都會揀一啲同 honesty 等等有關嘅 articles。咁除咗真係教嗰個閱讀理解之外咧，亦都可以咧真係 echo 翻當年嘅 theme。咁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其他嘅活動啦。嗱，呢一個personal
Personal Growth Program 咧，我哋叫成長課。其實每一級咧都會有唔同嘅主題，譬如1年班入到嚟咧，佢點樣去學習同人認識新朋友啦，認識學校啦，或者男仔同女仔中間一啲 good touch、bad touch 嘅嘢啦。考試嘅時候嗱，有啲小朋友真係可能佢冇考過試，有啲咩要規矩要守啦，呢一啲咧就係可能係低年班啱啱嚟到我哋學校嘅學生。咁去到高年班嘅5、6年班啦，青春期啦，駁嘴啦，開始有自己嘅思想啦，要升中啦，嗱呢一啲咧，我哋亦都會有唔同嘅課題啊，或者唔同嘅 content 俾我哋學生。咁呢個 leap 咧就係其實每一年咧都會嚟我哋學校咧講一啲關於生命教育或者健康教育嘅一啲題目咧，咁學生可以上個 track 度咧有一個嘅有一堂嘅活動咁樣嘅。一啲 special programs and activities 嗱貧富宴啦 blindfold lunch 啦，你見到呢個小朋友佢要蒙住眼食一餐飯啦，結果嗰日我哋校務處就要有幾套士啤嘅校服要借俾學生啦，因為真係食到成身都係啦。嗱呢啲正正好俾佢體驗就話盲人其實佢好唔方便㗎，佢生活好多樣嘢都好難做㗎講，但係我希望學生真係體會到嘅。咁disability awareness day 啦，呢個 Be an Angel for the Poor 你見到啦，個個戴晒手套入高衫就真係所謂落區去幫一啲有需要嘅人啦。咁呢一個 inclusion day 咧幾得意嘅就係咧，我哋基本上學生好多都有工人姐姐喺屋企。咁咧，我哋就嗰日咧會請啲工人姐姐嚟到學校咧，我哋咧希望一個 inclusion day 咧就係俾我哋學生去欣賞工人姐姐，大多數都可能係菲律賓啦，或者印尼姐姐佢哋嘅 culture。我哋亦都希望教識小朋友咧 being thankful， 因為姐姐佢真係離開咗佢自己屋企嚟到香港幫助佢屋企。咁我哋呢一個嗰個inclusion day 都幾有意義。咁一啲嘅theme-based assembly 啦，我哋每一個禮拜咧5咧都會咧有 assembly。咁你見到啦，有啲老師會喺唔同嘅 topics 度有一啲嘅分享啦。咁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會請唔同嘅 guest 啊等等嚟到呢一度。咁 through the years 咧，有幾位比較可能大家熟悉啲嘅 speakers 咧都嚟到St. Stephen's嘅。咁第一個 Nick Rogers 啦，咁Life Without Limbs， 咁我諗好多家長都認識佢啦。咁佢真係一個生命嘅勇士啊、戰士啊，即係佢出世咧，你見到佢冇手冇腳嘅。佢嚟我哋學校兩次俾我哋學生個 inspiration 都好大。開頭咧，學生見到佢會有啲驚，因為真係冇手冇腳，你見佢同我哋正常人真係好大分別。咁但係佢就算佢有呢個身體嘅殘障都好啦，disable 都好啦，咁佢好有夢想，佢去滑水啊，佢做好多嘅嘢。咁而家 Nick 已經係a father of four 啦。咁變咗佢同學生嘅分享亦都好貼地嘅，令到學生係好容易感受到佢嗰個嘅 passion。咁呢一個阿 Nick 嚟過學校2次都係 very inspiring。咁第二個 Adrian Donato 咧，咁你見到啦，佢係一個骨啱 violinist 嚟嘅。咁阿英佢係出世咧就冇咗右前臂，咁但係佢就非常中意小提琴。咁我哋學校就每一個學生都要學做一種嘅樂器。咁Adrian 咧，除咗嚟做一個 demonstration 之外咧，佢亦都 show 到，即係佢亦都話到啲學生聽，佢點樣克服一啲嘅困難，同埋佢點樣係喺呢個過程裏面，佢有好多嘅 struggles 啊，或者點樣去努力去克服呢一啲困難咁樣。咁當然有啲Olympic 嘅 medals 李小鵬啦、楊啦，咁佢哋都嚟到我哋學校咧，同學生分享作為一個真係運動員啦，一個獎牌嘅運動員啦，非常刻苦，由朝頭早到夜晚，佢哋個 training 等等嘅嘢，咁俾一啲 perseverance 嘅 message 嚟學生。咁最後啦 counseling 啦，咁我哋學校咧有2位全職嘅輔導員，咁咧就係會提供一啲嘅輔導啦，同埋服務咧俾我哋一啲情緒上面或者學習上面有需要嘅學生。咁除咗真係單對單嘅 counseling 之外咧，咁你見到我哋嘅 counselor 亦都會arrange， 即係亦都會organize 好多唔同嘅活動俾呢一批嘅學生。咁你見到啲名好靚嘅，健樂大使啊、好牧人計劃啊呢啲咧，我哋都唔希望咧，我哋個學生咧係被標籤俾呢樣嘅。
咁好啦，講完第二個去到第三個項目，我哋嘅全人教育啦，就係話我哋希望提供一個好多唔同嘅機會俾我哋學生參加唔同嘅活動，令到佢揾到自己嘅長處，可以加以發展。嗱喺呢個位咧，聽咗我講咁耐咧，我都俾一條片大家睇睇先。聖士提反唔單止重視學生喺學業上嘅表現，更着重學生嘅個人成長同埋才藝培養。因此，學校致力提供具特色同埋多元化嘅課程同埋活動，促進學生嘅全人發展。我哋學校嘅寄宿課程專為6年級嘅同學設計，課程內容豐富、趣味同埋實用兼備，為宿生提供一個均衡嘅身心發展同埋多元嘅技能訓練。課程主要分為4個訓練領域：個人管理、生活技能訓練、體藝薰陶同埋社會服務。學校希望透過上列嘅活動，培養學生成為一個可以獨立思考、獨立生活、自律、合群、上進嘅年青人。無論佢哋喺小學畢業之後去到海外升學，或者留港就讀，都可以適應到新嘅學習階段。與此同時，學校相信體育活動能夠促進學生嘅身心發展，更有助提升學習表現。學校嘅體育課程內容豐富，透過每星期2節嘅體育課，除咗提升學生運動能力同埋自信心之外，亦希望學生能夠從小培養運動嘅習慣同埋正確嘅價值觀，活出健康人生。透過學校嘅積極推動，學生可以參與不同種類嘅體育活動，例如各樣球類活動啦、田徑啦、游泳啦、劍擊啦、攀石啦等等。多元化嘅活動為每位學生提供參與體育活動嘅機會，讓佢哋身心得以均衡發展。聖士提反相當重視學生嘅音樂發展。我哋嘅音樂課程唔單止係時間表上每週2堂嘅音樂課，亦都涵蓋咗樂器嘅學習同埋各式各樣嘅音樂活動，發展學生嘅音樂技能，培養佢哋對音樂嘅評鑑能力、創意同埋想像力。凡係聖士提反嘅學生，每一個人都需要學習一種西洋管弦樂團樂器。音樂係應該同人分享嘅。除咗獨奏，我哋希望學生喺小學6年嘅生活裏面，能夠參加學校不同嘅樂團，與同學合奏，從而培養團體精神，提高情緒智商，以及提升對學校嘅歸屬感。學生可以選擇喺校內樂器班，或者跟隨私人導師學習樂器。我哋聘請咗3位全職同埋18位仿效嘅樂器導師，喺學校教授學生不同嘅西洋管弦樂團樂器。我哋亦都設有18個獨立嘅樂器室，俾學生學習同埋練習之用嘅。我哋嘅樂團同埋合唱團，除咗經常演出之外，喺本地同埋國際比賽之中都有傑出嘅表現。學校深信課外活動能夠讓學生發展個人興趣同埋潛能，因此喺每日放學後，學校都會為學生提供有趣、多元化嘅課外活動。學校亦會外聘專業嘅導師，提供體育同埋視覺藝術嘅課外活動。為提升學生嘅探究精神，學校亦都提供不同種類嘅科學課外活動。多元化、有趣嘅課外活動，讓學生能夠愉快中學習。學校每逢長假期都會舉辦海外遊學團，讓學生走出課室，吸收國外文化精髓。與此同時，學校亦會定期舉辦體育、音樂嘅海外交流團，
讓學生有機會參與海外嘅演出同埋比賽，更能夠與當地團體交流切磋，擴闊學生視野。頭先條短片簡單介紹咗我哋學校啲咩活動啦。我哋學校其實超過60種嘅課外活動啦，可以俾我哋學生去參加。咁頭先嗰條片咧，最後我想 highlight 咧，係舊年開始我哋有一個新嘅 exchange program 同 Scotland 有一間學校叫 Gordonstoun。咁 Gordonstoun 佢哋個 junior school 咧 ，Gordonstoun 其實係好多而家英國皇室咧佢哋嘅母校嚟嘅。咁舊年開始咧，我哋就同佢set up 咗一個 exchange program 咧，就係佢哋2月份嘅時候咧，會有4個學生嚟我哋 St. Stephen's 2個禮拜，佢會住喺我哋嘅宿舍，同我哋6年班同學上堂。咁 weekend 我哋有家長咧會receive 佢做一個嘅 homestay 咁樣。咁 YC Virtual 咧就係去到4月嘅時候咧，我哋咧又有4個學生咧會過翻去 Scotland 佢哋 Gordonstoun 嗰邊咧2個禮拜又係上堂住喺佢宿舍，喺佢哋屋企人屋企度 homestay 咁樣。咁呢一個活動都相當之有趣嘅。咁當然嗱，即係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喺音樂同體育，我哋希望學生喺呢個過程裏邊有呢個滿足感啦。舊年咧，我哋2025年暑假嘅時候咧，我哋合唱團就去咗佛羅倫斯參加佛羅倫斯國際合唱比賽。咁我哋咧都好榮幸啦，攞到4個嘅獎項，包括全場總共1個 Grand Prix 啦，同埋另外3個diploma 咁樣。咁而咧，我哋呢個 achievement 咧，亦都成為咗咧2025年香港電台10大樂迷裏邊咧嘅第4位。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相當之大嘅 recognition 俾我哋嘅學生同埋學校嘅。咁 sports 方面啦，咁inter-school 嘅 sports 咧喺小學咧，我哋係分區去比賽嘅。咁我哋屬於港島東區咧，咁50幾間學校裏邊咧，我哋係男子組嘅總冠軍。嗱，呢個係計晒所有athletics 啊、游水啊、波機晒等等嘅活動，我哋係連續其實要改啦，因為今年都係我哋已經係連續第4年男子嘅總冠軍。咁而女仔咧，我哋通常都係每年都係第2、第3名咁樣。咁但係一間男女校嚟講咧，呢個係相當之困難嘅，因為我哋同男校或者女校一齊去比賽咧，即係相對嚟我哋 population 係會比人少嘅。好啦，嗱，咁要 support 咁多嘅活動、咁多嘅課程、咁多嘅programs 等等，咁嗱 facilities 咧都相當之重要。咁首先咧，聖士提反非常之 blessed 即係有一個咁大咁好嘅環境嘅校園。咁咧呢度都可以同家長分享下。我哋成日話咧，中學咧就近住家具喺山上邊，小學咧就近住軍營，喺個海隔離，我哋喺聖士提反灣隔離。咁亦都呢個係真嘅。其實聖士提反我哋中小學部加埋嘅面積咧，係比香港迪士尼啱開幕嘅時候大嘅。我哋係大過迪士尼嘅。咁同埋咧，海灘大家都知啦，聖士提反灣點解叫做聖士提反灣咧？唔係因為我哋學校喺佢隔離，而咧其實聖士提反灣咧，我哋開校嘅時候咧，係我哋學校嘅私人海灘嚟嘅。咁我哋喺海灘旁邊，其實嗰時係有個泳棚。咁中小學嘅學生咧係跳喺個泳棚度跳落海游水。咁當然而家嘅人家咧，如果咁做嘅話，就學校第2日就上基因㗎啦。咁但係所以咧嗰個海灘咧，其實點解叫聖士提反灣？因為我哋係私人海灘。咁去到大概1970幾年嘅時候咧，就個管理嘅咧太麻煩啦。咁所以嗰時我哋先俾翻當時嘅市政局仲係即係市政局去 run 翻呢一個海灘。嗱，咁呢個咁今日咧抱歉啦，我哋未能夠安排家長去遊覽我哋校園啦。咁但係如果家長真係報讀我哋學校到，又可以去到10月份嗰個嘅 interview 嘅話咧，咁到時咧我哋會有一班學生大使咧，會帶大家遊覽校園。咁呢班學生大使我都講下咧，其實我幾 powerful 佢哋嘅。
佢哋係5、6年班 voluntary 嘅學生，我哋真係冇揀過。咁當然老師會俾一啲嘅資料關於學校啦。咁佢所謂帶團啦、帶家長去行嘅時候咧，佢係 feel free 可以俾家長你想同佢講普通話又得，講廣東話又得，講英文又得。咁而佢哋真係你問佢係會答嘅，即係我想將呢一樣嘢again，即係呢個真係佢哋平時 presentation 學到嘅嘢擺喺佢呢一個嘅 student ambassador 上面。好啦，咁我俾條片大家睇睇關於學校嘅 facilities。聖士提反書院附屬小學位於香港島赤柱，佔地面積2萬平方米。校園與聖士提反灣相連，環抱自然環境。校園共有5座教學大樓，讓學生能於寬敞、舒適嘅環境下學習。
好啦大家見到咧短片裏邊咧，呢係我哋小學部嘅一啲嘅 facilities。咁但係其實咧家長其實你頭先一路入嚟小學嘅時候咧，沿住黃麻角道你左手邊你應該會見到咧有一個球場啦。咁其實嗰度咧就係我哋中學嘅 campus。咁有啲 facilities 咧其實係我哋中小學共用嘅。譬如頭先你見到個球場啦，嗰個嘅田徑訓練場啦，咁我哋小學嘅學生係會上去用。咁中學部仲有一啲譬如話網球場嗰啲咧，我哋都會上去用中學嘅 facilities。咁當然中學生亦都會落翻嚟小學我哋泳池嗰度啦。咁所以咧，我哋中小學其實係共用一啲嘅 facilities 嘅。好啦，咁最後大概10至15分鐘啦，咁講翻一啲我哋學校比較實務性啲嘅資料啦。我哋學校咧係24班，每一級咧有總共我哋全校總共24班嚇，每一級有4班，而每一級咧嘅總人數咧係132人。一年班咧，我哋男學生同女學生嗰個嘅數目咧係均等嘅 equal number。咁頭先講過啦，我哋係不設精英班，我哋係唔會以學生嘅成績去分班嘅。咁我哋嗰個分班嗰個制，即係調班嘅制度係點樣咧？1、2年班係同一班直升嘅，2年班升3年班，我哋會所謂撈一次，3升4係同一班嘅，4升5我哋就會撈亂一次。咁去到5升6咧，6年班寄宿嘅時候咧，理論上咧應該係識晒佢同級嘅同學㗎啦。我哋 school hours 星期1至到星期5朝頭早8點10分開始上堂，3點20分放學。咁每一日咧都會有個半鐘頭嘅課外活動時間，由3點20分去到4點50分。嗱，咁你見到咧校車咧，我哋係冇96嘅服務嘅，即係96我哋冇校車嘅。咁但係喺港島咧，基本上所有嘅地區咧，所有嘅地方都好啦。當然未必一定喺正大家大廈門口啦。所有嘅地區、所有地方咧，我哋都會提供到呢一個嘅校巴服務。而咧放學咧，我哋係會有2轉嘅校巴嘅，即是第一轉3點20分。如果冇課外活動嘅，就可以坐校巴翻屋企。參加課外活動嘅，佢可以坐第2轉校巴4點50分翻屋企。好啦，收費啦。咁聖士提反宣附屬小學一間私立學校啦，咁所以我哋嘅學費咧，今年2025到2026年咧，就係9435蚊一個月，每年係收10個月嘅學費嘅。咁6年班嘅宿費咧，for your reference 啦，今年就係4980蚊，都係10個月。咁 lunch fee 啦，嗱，咁家長係可以幫小朋友自備午餐，或者 join 我哋學校個 catering service。咁我哋嗰個 catering service 嘅provider 咧係 Sodexo。咁可能有啲家長都知啦 ，Sodexo 其實都做緊好多唔同國際學校嘅，譬如HKIS 啊、ESF 就好多學校啊，新加坡國際學校咧都係 Sodexo做。咁而咧，我哋嘅catering 咧係要求佢喺學校嘅廚房度煮嘅，因為我哋學校有玻璃，咁所以咧唔係佢送飯盒入嚟，而係佢需要喺學校個廚房度由 raw material 一路煮咁樣嘅。咁同埋無論學生佢係帶飯又好，或者係join 我哋嘅 catering service 都好咧，全部學生都會喺我哋嘅飯堂度食飯，我哋係唔會安排學生喺課室食飯嘅。好啦，如果聽完呢1個鐘頭大概25分鐘我嘅介紹，你亦都想為小朋友報讀2027至到2028小一嘅話咧，咁家長就需要留意以下嘅資料啦。嗱，我哋嗰個嘅application period， 我哋個報名嘅時間咧就由下個禮拜1 6月1號開始，去到6月26號。家長係需要咧去到我哋學校嘅校網admissions 嗰個部分咧，填翻一個嘅 online application form， 一個網上嘅報名表。咁當然有一啲嘅資料咧，亦都要需要家長咧 scan 咗 upload 上去，先至可以完成呢一個嘅報名程序嘅。好啦，交完呢一個嘅報名表之後咧，家長係需要喺7月10號星期5之前咧交 portfolio 嚟到學校。你可以親手交過嚟又得，郵寄過嚟又得，速遞又得。嗱，咁呢度咧有少少嘅限制啦嚇，俾家長嘅。第一個 portfolio 咧就唔可以多過5張嘅 A4 紙，因為實在咧學校係收過一份超過300張紙啊，300頁
張紙嘅 portfolio。咁 which 裏邊嗰啲相啊等等嘢，我成日都同家長講笑講，係我加埋我所有同事嘅總和都唔夠多。咁當然呢5張紙咧，家長可以 double side print 啊，即係總共有10個 pages，OK？咁但係咧千祈唔好 include 任何嘅正本喺裏邊，因為咧呢個 portfolio 咧係唔會俾翻家長嘅。咁好啦，去到呢個位咧，通常咧家長都會問校長呢個 portfolio 有啲咩貼士啊？我都係會咁樣講噶啦。我答完可能家長會噓我啊，但係我都係咁答，我會解釋嘅。我希望收到嗰份 portfolio 咧係有溫度嘅。咩為之有溫度咧？我諗有家長都可能聽過我講啦。一啲嘅證書、一啲嘅成績表咧係一啲好冇乜溫度嘅東西。調翻轉頭先講過，其實學校去收小朋友，我哋亦都唔係要收最叻嘅學生，我係希望收最適合呢一間學校嘅學生。收唔晒嘅，好嘅學生收唔晒嘅，同埋學生好唔好，老實講喺小學係睇我哋老師點樣去栽培佢。咁所以咧個 portfolio 咧，我希望喺裏邊咧，我係睇到小朋友佢自己成長，佢嘅性格，你哋爹哋媽咪同佢嘅關係。呢啲係一啲有溫度嘅 portfolio。咁所以唔使多5頁紙10個 pages 已經夠你話俾我聽，你嘅小朋友個 background 或者佢個成長係點樣，或者一啲關於你對小朋友頭先講啦個 education 個 expectations 等等嘅嘢，你哋嘅睇法係乜嘢咧？咁我都希望喺呢個 portfolio 裏面睇到嘅。好啦，咁如果收咗 portfolio 之後咧，我哋會shortlist 一啲嘅考生啦，咁就會嚟到我哋嘅 interview。咁個日子定咗㗎啦，就係10月9號同埋10號，星期5同埋星期6嚟嘅。咁呢個 interview 咧大概係30分鐘，會以廣東話為主。英文同普通話咧，小朋友只需要聽一啲好簡單嘅指令就 OK 㗎啦。OK， 咁當然在座可能啲家長話：咦唔係喎，我小朋友 prefer language 係英文或者普通話，咁又點咧？冇問題嘅。如果佢做 interview 嗰 part 咧，我哋知道小朋友係講英文或者講普通話嘅話咧，相對地我哋亦都會揾翻英文老師或者我哋中文老師，即係普通話老師咧，同佢做呢一個嘅 interview 嘅。好啦，咁會考啲乜嘢咧？第一5個範疇啦，個 language skills 啦；第二佢個 communication skills 啦，點樣同老師對答啦 ；self management， 我哋會有啲活動睇到佢自己一啲自身嘅 management 係點樣咯，或者佢 collaboration skills 佢同人哋其他小朋友要一齊玩啊，佢嘅表現係點樣啦？咁當然 manners 都緊要，佢自己一啲嘅禮貌啊、儀態啊呢啲我哋都會 take into considerations。咁好啦，嚟到呢個位又會有家長問啦，校長有啲咩貼士啊？好嗱，呢度我又俾一個錦囊大家嗱，其實呢個錦囊咧唔係淨係嚟聖士提反小學考試。我想同家長講咧就係、記住考小學咧係冇任何嘅成績 support 嘅。你考中學唔同，考中學咧，中學會睇可能小朋友5、6年班嘅成績表，但係你考任何一間嘅小學咧，我相信就算你俾幼稚園嘅成績表，小學咧其實呢一個都唔係一個最重要嘅一樣嘢。最重要咧係小朋友佢嚟到當日嗰30分鐘，佢嘅狀態如何，佢嘅表現如何啊？真係好依靠嗰30分鐘。因為我成日同家長分享一個以前我哋有一個學生咧就係、去到8月差唔多臨開學咧，佢話 waiting list， 去到8月差唔多臨開學，我哋先收到嗰個學生，嗰、個學生係女仔嚟嘅。咁結果佢入到嚟之後咧，讀得非常之好。雖然我哋考試冇排名，但係我哋老師 internal 會有一啲 ranking。佢6年都係名列前茅第一。好 adapt 到學校嗰個文化活動，即係成個環境。咁佢畢業嘅時候咧，我哋就問嗰個媽咪：其實你個女讀得咁好，嗰陣時8月尾先收到你，其實發生咗咩事咧？咁佢媽咪咧就講：佢嚟 interview嗰日咧發生咗咩事？就係、1嗰朝早遲咗起身；2佢入嚟赤柱呢程車暈車落嘔。咁跟住家長就梗係焦急啦，係咪？咁媽咪就鬧佢咧，梗係鬧佢啦，鬧到佢即刻啤一聲就喺度大喊。咁你諗到咁
嘅狀態之下，小朋友嚟做一個 interview， 佢嘅表現會係點樣？嗱，我想同家長講嘅就係、其實面試班我唔會反對，因為你會俾小朋友知道到底面試佢嘅形式啊或者模式，咩叫面試呢啲會俾佢知道，但係更加重要嘅係佢當日嘅狀態係點樣。如果你真係嚟聖石反小學面試嘅話咧，我會建議家長咧嚟面試之前咧，早幾個禮拜帶佢落去海灘度玩下。你俾佢知道佢過幾個禮拜就會嚟呢度面試，佢熟悉咗嗰個環境，佢有心理準備先。呢個係第一。第二，家長你哋嘅情緒咧係真係會直接影響到你小朋友嘅情緒。我當然我明白，即係頭先都講有超前準備 N 班已經開始揾緊小學。呢個過程我覺得家長一定係辛苦同埋我理解嘅，但係你哋幾咁緊張都好，千祈唔好將你嘅緊張表現到俾你嘅小朋友，因為我再講多次，你哋嘅情緒係會直接影響到小朋友情緒，而佢嚟面試去邊一間小學都好，佢當日嗰個情緒或者狀態咧，係我相信你上20個面試班、30個面試班都唔夠佢重要。咁呢一個係我少少同你嘅分享，即係如果你話 OK， 聖石反小學我哋唔係太着重話，即係小朋友係咪即係識啲好深？當然佢要識寫自己嘅名呢啲好基本嘅，但係唔係話我哋要 test 佢一啲好深啊，或者佢基本上而家喺普遍 K3 幼稚園學緊以外嘅嘢，我哋唔係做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哋更加着重頭先講啦，就係小朋友佢當日佢嘅狀態，同老師傾偈。亦都老實講，佢講多兩句嘢，嗰日笑多兩下，佢開心啲，都真係有着數。好啦，咁到咗嗰個嘅 interview 之後咧，最後咧我哋有 round 嘅 parent-child sharing 啦，咁我哋都會去到最後咧就會邀請家長嚟到學校會同我啦或者副校長會面，咁亦都係希望了解一下家長你哋對小朋友 education 嘅一啲嘅睇法，或者你哋有啲咩期望啊？好啦，啱啱好啦，個半鐘頭，咁呢度咧容許我用多大概2-3分鐘咧去做一個嘅總結。聖石反小學到底係一間乜嘢嘅學校咧？第一 Happy School， 我諗呢一個好多forum 咧都係話我哋係一間 Happy School， 的而且確我哋係。我最開心見到學生唔係佢攞到咩獎或者佢有幾多分，係我最開心係家長係真係家長話俾我聽，小朋友冇得返學，佢會喺屋企行，呢個好緊要。漫漫長路 education 係一場馬拉松嚟，如果佢小學已經唔中意返學嘅話，你諗下佢點樣捱下去 ？OK？ 咁但係 Happy School 並不代表我哋係犧牲緊頭先講我哋 academic excellence， 我哋有測驗、有考試、有默書、有小測。咁但係個 magic 喺呢度，點解學生咁常返學咧？其實頭先都講，因為學生返到嚟。佢係會有成功感，佢會被欣賞。其實大人一樣嘅，你返任何一份工，如果你返到去，你有一個成功感，你有滿足感，嗰份工你自然都好想繼續打落去。小朋友一樣，呢一個正正就係聖石反可以俾到學生嘅一個感覺又好，或者一個佢哋嘅滿足感，令到佢咁中意返學。咁當然我哋亦都唔係 exam oriented 啦。我哋唔希望學生同學生中間，甚至係家長同家長中間有一啲 unhealthy 嘅 competitions。咁呢度我有樣好想同家長好似分享嘅就係，你都知頭先講我係家長嚟嘅係咪？即係我係5年班嘅家長。咁咧每一班咧都會有個 WhatsApp group 嘅。咁當然我梗係唔加入我個仔嗰班嘅 WhatsApp group 啦，因為冇人會喺裏邊嘢啦咁知。咁但係咧就我太太喺裏邊嘅 ，OK。但係我想講咧，呢啲即係我想講咧就係咩咧？就係去到臨考試嘅時候咧，啲家長係會互相 share 啲past paper 啊，或者你知坊間好多有咩專補聖石反小學嗰啲補習社嗰啲exercise， 即係你睇到其實家長同家長中間個bonding個關係都好好，而實在真係嘅，即係好多時我即係有啲都會邀請我去就係有啲班有啲 play 機咧。咁係哇！即係1年可能每個月講緊每個月都會有一次，小朋友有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大人又有大人玩得好開心。即係我想講聖 Stephen's 係一個大家庭，真係一個大家庭，每一個人其實都係好 inform 嘅我哋。
第二啦 ，spacious campus 咁頭先講過啦，呢、個真係好 blessing 嘅一樣嘢。我哋有一個咁好嘅環境，亦都有因為我哋係私校咁，所以喺 resources 方面我哋亦都可以有一啲好好嘅facilities。第三，我哋都係全香港唯一一間有技術課程嘅小學，每一個6年班嘅學生都需要喺畢業之前參加1年嘅技術課程。Language program 成個 curriculum 裏邊嘅重中之重。我哋希望我哋學生能夠好好掌握2文3語，亦都喺師資方面咧，我哋配合，令到有一個語言俾我哋學生學好呢2文3語。最後差唔多最後啦 ，strong bonding among 我哋嘅 students， 我哋學生對於學校嘅歸屬感，或者學生同學生中間嗰個 bonding 係好好。我哋學校有一個好特別嘅活動嘅，我哋有一個叫10年之約。咩叫10年之約咧？就係佢哋小學畢業之後咧10年，我哋會約翻晒佢哋翻嚟，畢業生翻嚟。咁點解10年咧？就係6年中學4年大學，即係簡單嚟講，理論上10年之後咧，就係佢大學畢業嘅時候嗰年翻嚟學校。咁佢臨畢業嗰年咧，我哋會拍咗佢好多個片段。咁有一段咧就係佢哋個人嘅，佢要錄一個recording 咧，就係同自己10年之後的我講。咁嗰位當然就我哋會俾翻佢自己睇咧。咁翻到嚟咧，你見到其實我哋啲學生一啲都唔陌生嘅同位同學，原來好多同學佢哋真係畢咗業之後都會繼續聯絡。咁跟住講翻點解你咁冇感情嘅？一就係頭先講冇乜考試嘅competition。第二，我哋個 bonding program 實在佢哋大家住埋1年咧，真係你會識到好多嘅朋友。咁而實在我哋St. Stephen's好多嘅畢業生，即係包括我哋好多校董啊。想講莫樹文教授，每一次同佢哋食飯咧，佢哋講咧唔係講佢以前讀書幾叻，佢成日都話佢讀書好渣嘅。我喺宿舍咧就係1、3我就會偷走咗出去咧，唔知去邊度食嘢，跟住又俾校長捉到翻嚟。呢一個就係St. Stephen's。跟住最後尾呢個啦，嗱我都想頭先講家長，如果你第日真係成為咗我哋St. Stephen's嘅家長，你唔好覺得自己淨係一個家長。你係會好多嘅機會喺我哋當中。我哋嘅 parents 好多樣嘢，swimming gala、sports day 呢啲不在話下啦。我哋嗰啲 sports day 超過250個家長嚟咗我哋當中，同我哋參加我哋嗰啲 parent-child games 等等嘅嘢。咁嗱，不單止家長，連祖父母咧，我哋都會邀請佢嚟學校。其實祖父母好 resourceful 嘅，即係佢哋好希望喺學校見到佢自己一個孫嘅。即係嗱，佢會做啲咩咧？佢哋會幫我哋老師咧喺飯堂度叫小朋友食多啲菜啦，食飯啦，食埋先至好啊。跟住可能會喺操場幫我哋有老師去叫位同學，哎呀你成身大汗要抹好晒，抹乾先至行翻入班房，如果唔係就會攝親㗎啦。嗱，你見到你哋都會見到有啲grandparents 會嚟教學生寫大字啊，做啲家務。即係其實我哋都好歡迎，除咗家長、祖父母都involve喺我哋裏邊。咁PTA 呢啲我哋實有啦。咁Teacher for a Day 咧都幾得意嘅，就係我哋咧每一年咧都有活動咧請家長嚟我哋學校度教1堂書。咁嗰堂書咧就唔係真係教中英數，但係咧就真係分享下佢哋自己嘅職業，佢哋自己 expertise。咁好多家長咧教完嗰課書之後咧就會覺得，老師其實你哋真係好辛苦嘅，我哋明白，多謝晒。咁嗱，呢一個我都要講啊 ，Friends of SSCPS 係咩嚟嘅咧？我哋舊生就係舊生會啊，係咪？咁但係咧，我哋好多嘅家長咧，小朋友喺度讀完6年之後咧，佢成日都想翻嚟學校，但係佢就話：學生有舊生身份，咁我哋咧，我哋有啲咩身份翻嚟咧？咁所以有一班即係都相當多有我哋嘅會員多過600幾個人咧，就家長舊家長就成立咗呢個 Friends of SSCPS。咁希望咧就係小朋友畢業之後咧都繼續 get connected 嘅學校。咁你見到咧有個 parents choir 啦，咁都我自己去訓練呢一類嘅 parents choir，其實好開心，因為同家長嘅另外一個platform 去有一啲嘅 connection， 我覺得係相當之好。咁但係呢個你會睇少咗個 choir， 即係我哋register 嘅人係超過100個家長，咁所以呢一個都係學校嘅一個特色。最後一個 point 喺呢一度，翻去小朋友啦。喺St. Stephen's咧，我哋係一間私立嘅學校，咁所以都係嗰句喺啲resources 等等方面咧，我哋會安排得會比較彈性。所以我哋嘅老師可能喺課擔啊或者其他
文件上面嘅處理會相對比較少。但係我哋係要求我哋嘅老師係可以俾一啲嘅 individual care 俾我哋嘅學生同埋我哋嘅家長。咁呢一個咧，正係可以 facilitate 到我哋每一個小朋友都係，我哋成日都講，每一個小朋友都有佢特別嘅之處，亦都有特別嘅需要。咁我哋希望我哋嘅老師咧，真係可以 cater 到每一個小朋友同埋每一個家長佢哋嘅需要。咁今日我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咁多謝咁多位，再次多謝咁多位嚟到書嘅同學。咁而呢個 session 之後咧，見到我哋有我哋副校長啦，或者我哋有幾位主任咧都喺度。咁有家長咧，即係再有其他問題咧，你都歡迎同我哋嘅副校長同埋我哋嘅主任咧有一啲嘅 conversation 啦。再次多謝咁多位 ，thank you。